好再話係我去谷肥我老公啊，係我老公自你令到肥啊！我肥啊你。啊 It's the best, it's the best. 唔緊要㗎，食得咁開心，肥啲可愛啲，所以你放心食啦。平時做嘢做得咁辛苦，食自己中意食嘅嘢，獎勵下自己，冇人敢話你㗎，除咗我。但係有一日如果我變大肥婆，希望你都唔好話我，因為我真係好中意食嘢㗎。今次我哋去咗福田一條好出名嘅食街，試呢個鐵板燒加居酒屋。勁多嘢食喎呢度。吓，呢間餐廳都幾串，5點半先開檔。哦，原來開到凌晨㗎，唔係人哋串，又怪錯咗人。估唔到呢度天未黑個氣氛都幾好，員工同老闆都好好笑容，所以我哋食得好開心。好，首先嚟個黑松露海膽甜蝦，至於蘇梅頭肉不得了，我老公勁讚。阿肥仔呢？阿肥仔，雞皮黐線脆到好似食緊薯片咁，一定要嗌呢個牛脷，因為真係好好食。炒鯊魚腸你有試過未呢？一咬就好戳戳戳。鵝肝多士唔使講，最緊要係抵食，佢哋做到啊！人均200零蚊乜都食到，性價比唔錯。3個字，我會翻轉頭。呢個提燈咩玩法係點樣食㗎？喂，呢個咩嚟㗎？佢喺你個口裏面爆出嚟咯！唔好睇小佢哋呢個全家福大阪燒，出奇地好食，因為佢哋呢度嘅串燒唔係淨係死鹹，唔係逼客人一定要飲好多酒嗰啲居酒屋。